嗯，Hello，大家好。Hello，線上嘅朋友，大家好。係啦，喂，多謝大家，好歡迎大家咧嚟到我哋 Empower 係啦，2026年第一次嘅名人面對面。咁咧亦都線上嘅朋友，知道今日咧有好幾位咧本身要嚟實體嘅，因為坐超講唔切啦，特別有幾位係因為唔舒服嘅，咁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咁大家安坐家中咧去聽第一陣間我哋嘅嘉賓 Jonathan 分享就得㗎啦。咁我係邊個？應該好多人都好熟啊。咁我係 Melissa 黃思甜，咁係今次名人面對面嘅主辦機構 Empower 推廣身心智健康組織嘅創辦人之一。咁咧，我都介紹一下。咁咧，Empower 嘅使命宗旨，咁咧其實我哋係咧推廣身心智啊嘛。咁所以咧，淨係得我哋做得好都未夠嘅。咁我哋希望透過生命影響生命呢句好老生常談嘅説話，令到我哋自己身心智健康提升咗啦，進而令到我哋身邊嘅人都提升，跟住繼而咧成個社區大家咧都一齊可以做到咧呢個 Empower 嘅宗旨。咁咧淨係得我唔得㗎嘛，所以我哋都係一個團隊去合作嘅。咁我自己先啦，咁我自己以前咧，其實我係一個書呆子嚟嘅，有啲人都知啦，係啦。咁我係寫嘢出身，但係誤打誤撞咧，因為認識咗安利，咁繼而就走咗入嚟呢個範疇。咁咧最初只係對營養改善健康好有興趣，不過繼而我發覺，哦，原來咧，如果喺個房入邊嘅朋友仔就見到安利公司嘅宗旨係 helping people live better, healthier lives，即係咧幫助別人過更好、更健康嘅生活。咁我覺得哇，呢個助人自助嘅精神好好喎，咁所以就一路發展已經15個年頭啦。咁跟住咧，另外一位嘅創辦人咧就係阿 Joyce 黃海玲。咁大家記唔記得佢嘅綽號係咩啊？萬能 Joyce 係啦。嗱，證明真係綽號，因為大家噏得出嘅。咁因為今日咧都係再次我哋嘅 DJ 係阿 Joyce 啦。咁跟住咧好多嘅，譬如剪接又係佢啦，拍片又係佢啦，好多嘢都係佢嘅。咁仲有咩做運動都係佢，因為佢話係我哋專業嘅運動教練，我哋嘅 PT。咁咧亦都咧今日阿 Joyce 嘅前老闆阿蔡生都嚟咗，因為阿 Joyce 係以前係做攝影器材配件嘅，同阿蔡生都係。咁仲有嘅大學同學仔阿 Man 啦，咁佢係公司秘書啦，咁亦都係多謝阿 Man 啦。我哋好多嘅商標註冊都係佢負責。咁仲有我嘅師弟阿 King 應該喺線上啦，咁佢就係精算系畢業，咁係做自動販賣機生意。仲有一位冇出樣嘅就係 Joyce 嘅弟弟阿 Cliff，咁佢就係 IT 人，咁我哋 website 嘅營運啊都係佢負責。咁我哋五個咧，都係咩咧？又喺 Amway 呢度咧一路去發展啊經營，咁所以就好感恩可以用到咧 Amway 公司嘅資源，可以借用到佢嘅會議室去做今日嘅活動。咁我哋透過啲咩活動去幫助人提升身心智健康嘅咧？咁我好快 go through 少少。咁當然啦，唔知呢度有冇人覺得自己咧，哇，都可能咧食肥咗啦。冇喎，咁咧點解咧？因為我知咧呢度有兩個啦，包括我仲有阿 Joyce，我哋四個咧都啱啱去完馬來西亞，一日唔知食咗幾多餐，我淨係知朝早起身我哋都係食咖椰牛油多士，係啦，咁所以咧唔肥就假嘅。不過好彩呢個世間太好啦，有咩咧？你可以行 HP，透過咧係咁食，一日食6至12餐，食住瘦又得。你覺得哇食得太多啦，好麻煩，就可以去行輕斷食，咁咧。阿 Ophir 仔啦，瞬間將嗰咩0.8 kg 即刻一日時間減翻落嚟啦，儲咗係啦。咁當然啦，增肌都好緊要嘅，我哋經常都會有課堂去同大家講增肌嘅。咁啊，Joyce 教練啦，處力動起來。咁我哋有行山活動。咁啱啱咧，我覺得上次好精彩。孫中山先生舊年咧係逝世100週年，所以我哋帶咗一個好特別嘅行山活動。咁就係去行孫中山史蹟嘅，加埋有 Poly 咧，我哋中大歷史系嘅碩士，咁咧就幫我哋一路沿途講解孫中山先生嘅事蹟啦。佢有啲乜嘢嘅地點係喺香港，原來同孫中山先生好息息相關嘅。咁嚟緊，我哋年初三又會去馬連行大運，咁咧大家密切留意睇下去邊啦。咁當逢星期五朝早咧，就會由阿 Joyce 教練帶住我哋去健體增肌。咁呢個咧就係令到大家會咩？即係咧個叫做因材施教。我有呢啲 BB 班嘅，有啲高級班嘅人都可以因應佢哋嘅進度做到咧塑形增肌嘅。
仲有啦，當然就係唔同嘅心靈素養活動，包括有咧呢個文化導賞，譬如呢個就係我哋之前去敦煌嘅。咁另外咧，譬如上個月我哋就去咗屏山，由我嘅中學校長蘇瑞紅校長，即係歷史學家，去帶住我哋遊屏山嘅。咁當然啦，有明日面對面，我哋15年4月開始搞，不經不覺搞咗10年時間啦。咁當然有丁心夏博士講歷史，又有之前講嘅 AI，又有講 leadership 同嘅課題。咁仲有我哋嘅營養讀書會啦，跟住我哋嘅另外一方面嘅讀書會，而家睇緊呢本叫《Die with Zero》，唔知有冇朋友仔識？因為佢都係一本暢銷書，而家應該香港成品咧，佢係第6位最暢銷嘅。咁佢叫做別把你的錢留到死，教我哋點樣喺死嗰一刻，使晒我哋啲錢。係啦，即係千祈唔好咧，唔夠錢就死咗，或者咧死嘅時候留低太多錢。係啦，咁好有啟發性嘅，咁咧歡迎大家可以嚟緊咧，我哋情人節嗰日晏晝應該冇約情人噶嘛，夜晚先情人噶嘛，咁晏晝咧就嚟咧去腦震盪一下點樣使錢，係啦，使得精明咁咧就可以同我哋一齊嚟讀呢本書，冇讀過嘅人都嚟得嘅，因為我哋有4個說書人，大家坐喺度聽就得噶啦。好啦，咁當然咧，我哋另外應該有個朋友仔嚟緊嘅，咁佢曾經形容 Empower 嘅精神係咩咧？唔係身心，又唔係助人，係食，係啦，因為我哋好迷食，有同我哋一齊去過即係第二度，啱啱去馬來西亞嗰啲就知噶啦。但我覺得青出於藍，我嘅伙伴俾我話要為食，咁咧呢啲係冰山一角嘅食嘅啫。咁我哋嚟緊咧。就馬年會食開年飯，我哋未定去邊度食，不過肯定係好食嘅。咁就係啦，時間地點咧之後容後公佈嘅。我自己講到好興奮嘅。咁啊，我哋咧喺 Empower 啦，咁我哋另外咧聯營機構 Double Square Wellness and Wealth 健康財富平台，咁我哋咧夾埋已經超過400條短片嘅啦。咁咧歡迎大家可以中意每日 click 一條，1年都睇唔晒，係啦，夜晚瞓唔着可以睇啦，朝早起身想精神啲又可以睇咁樣嘅。好啦，咁啊終於揀完啦，咁咧呢個時間咧大家都唔係聽我講嘢咁啦，係咪？咁咧就係嚟聽咧阿廖立恒先生，環宇希望香港嘅執行總監 Jonathan。咁話說我同 Jonathan 點識嘅咧？咁我覺得因為我係基督徒啦，Jonathan 都係，我覺得係天父嘅帶領，我哋係基督徒嘅聚會認識嘅。咁跟住啦，佢一講去環宇希望，我就覺得哦，我知係乜嘢。因為咧話說環宇希望佢有牙科診所，咁我係喺葵芳大，咁我媽咪而家依然住喺葵芳。哦，我媽咪有幫襯過喎，嗰陣時去睇牙，咁咧我哋都一致認同咧，嗰度嘅姑娘同埋牙醫咧都係好友善嘅，咁所以留下好好嘅印象。所以當時阿張立凡一講就話，哦，我知啊知啊咁樣，跟住其後認識咗就知，哦，原來除咗牙科服務，仲有長者服務啦，有兒童服務啦，甚至乎我最佩服係喺內地。佢哋係開面館，咁佢有間叫木一面館，咁大家陣間張立凡相信都會提及，係幫一啲聾啞人士嘅，咁亦都啊，即係點解會叫木一嘅咧？即係一嚿木個木，一心四六七個一啦咁樣，咁咧呢啲等等，咁究竟譬如好似Empower，我哋係非牟利，但係我哋都係同阿 Jonathan 佢哋環宇希望一樣，其實社企嘅模式自力更生嘅，即係呢個世代係咪都唔容易咧？即係特別而家經濟唔係咁好，咁究竟點樣可以公益同盈利共生啦？除咗喺香港做到，點樣喺內地又可以實踐到？同埋我哋每個人究竟喺入邊可以擔當住乜嘢嘅角色咁樣咧？咁而家咧事不宜遲啦，咁咧歡迎大家咧就係咧網上嘅朋友中意都可以俾下嗰啲手掌啊、花花啊咁樣，咁咧就歡迎啊 Jonathan 係啦，我哋分享。我梗係要企翻喺你呢個位先，你我得好難。好，你哋好，你哋好，你哋好，各位好。我叫 Jonathan 啦，咁頭先就有少少個 slide 啦，一陣我都會再介紹一下少少自己，咁亦都要介紹下環宇希望。如果唔係，未必人人都識環宇希望，又唔係東華三院，又唔係保良局，係咪？咁所以咧，我都介紹下環宇希望啦，然後跟住就會講關於真係社企啦。咁社企就我諗人人都聽過㗎啦，係咪？即係大部分人都會有聽過呢個 terms 呢個字，社企社。
社企就係社會企業，社會企業係啦係，我都講得太多，講到唔記得咗，原來社會企業就係社企啦。咁咧好就用好短時間講下我哋先。咁咧環宇希望我係邊個咧？我係 Jonathan 啦。咁我就係呢個香港，即係呢個環宇希望香港嘅執行總監啦。我都負責埋大陸嘅。咁然後咧呢個 PowerPoint 咧都有幾個特別嘅，就係我點解咁樣寫4個咧？因為我有第一個就係我嘅即係工作嘅第一個啦。然後後邊嗰3個咧。就係我哋分別成立咗另外嘅3間公司，咁嗰3間公司咧都係慈善機構嚟嘅，所以我哋全部我喺我哋嘅轄下有4間嘅慈善機構，咁但係咧呢3間咧就係上面嗰間 Hope Worldwide 嘅環宇希望嘅 subsidiary，wholly owned subsidiary， 即係叫做全資附屬公司，係啦，咁但係4間咧全部都係慈善機構嚟嘅。咁然後呢一間咧就係做 dental 喎，即係做牙科啦。咁呢一間就係 elderly care，即係長者服務啦。呢一間咧就係 children and youth 啦咁樣。咁即係青少年啦服務啦咁樣，或者兒童服務啦。咁一陣會解釋俾你聽多啲點解會有一間慈善機構咪得咯，使乜要有另外有咁多間出嚟咧咁樣？咁好啦，要講一講咧，環宇希望本身咧，因為我話我哋係香港同埋中國啊嘛，咁即係話外邊世界都有啦。咁喺世界各地咧，環宇希望都有服務嘅。咁我哋其實係一個源自美國嘅由教會成立嘅一個慈善機構，不過我哋同教會係獨立嘅行政啦、財政啦獨立嘅一個機構。咁然後咧喺世界各地都有服務。包括喺非洲啦，包括喺亞洲啦，包括美國啦，當然。咁我哋其實最主要做3樣嘢嘅喺全世界。一個咧就係推動啲義工啦 volunteer mobilization， 即係推動啲義工幫手做嘢。另外一個咧就係 disaster response 咧，就係即係救災啦，係啦。咁喺印尼嗰邊，我哋啲同事咧係做好多救災嘅嘢，因為嗰邊成日都地震㗎嘛，係啦。咁亦都地震喺印尼就同印尼嘅地震同日本嘅地震唔同咧，就係日本嘅地震就冇乜傷亡嘅，好少啦，大部分都即係除非啲好特別嘅，譬如311啊嗰陣時啦。咁但係印尼咧就成日好多傷亡嘅，所以嗰邊亦都會做好多呢啲。咁然後咧另外就係 community empowerment 啦，同 empower 都有啲似嘅。我哋就係賦權俾個社區去做一啲嘢去幫助個社區。咁嗱，舉個例有幾個 highlight 啦，譬如大家都知道烏克蘭同俄羅斯打仗啦，係咪？所以咧喺烏克蘭過往呢段時間咧，其實我哋機構係 send 咗超過2000萬嘅物資去到烏克蘭去幫助，包括藥物啊，去啲醫院啊，係幫助烏克蘭嗰啲嘅人嘅。然後咧亦都喺 pandemic 嗰陣時，即係喺疫症期間就有好多 supply 啦，俾唔同嘅捐去唔同嘅國家。其實香港已經好好噶啦，即係基本上咧你係最初嗰陣時買唔到口罩，或者好多人買晒啲廁紙。因為我有一次咧，我望落個窗口望落唔出得街噶嘛，望落去下邊，點解嗰個人有一個人攞住10條廁紙嘅咧咁樣？哇！嗰陣時大家都驚冇晒啲嘢噶嘛，咁所以咧。然後，但係我又心諗10條廁紙你咪用好耐咯，咁唔緊要啦，買咗就買咗啦，係咪？但係嗰陣時啊，其他嘅地方係更加少嘅，係啊，譬如喺印度嗰邊係冇氧氣機，啲人如果真係好唞唔到氣，係幫唔到手，咁就喺世界各地可以買得到嘅時間就 send 過去啦，可以運得到過去啦。咁然後喺非洲亦都好多。嘅細路仔我哋幫緊啦，就係嗰啲特別係愛滋病或者其他病患，然後啲爸爸媽媽走咗，所以咩叫 vulnerable children 咧？就係嗰啲爸爸媽媽走咗，然後剩翻落嚟嘅細路或者單親嘅細路啦，咁樣去幫助佢哋啦，咁樣。咁呢個係外國，咁環宇希望香港咧就最主要做呢兩樣嘢嘅啫，就係我哋都會用義工嘅。聽日係我哋嘅長者希望日咧。
係我哋聽日係個開幕禮喺保安道球場喺九龍咧，就有大概2000幾個義工咧，同時一日裏邊去服侍大概1000幾個獨居啊、雙老嘅長者啦咁樣。咁另外我哋有 community empowerment 咧，就係做一啲香港嘅服務啦。咁所以呢度呢啲冇乜好講噶啦，下一個呢個快啲。咁我哋咧將如果我哋喺香港做緊嘅嘢，或者喺中國大陸咧，分成兩個咧，就係服務嘅話咧，就係細路仔同埋老人家，但係咧都係一啲比較即係基層嘅，即係比較欠缺嘅人嘅。咁因為慈善機構啊嘛，咁然後咧，但係做啲乜嘢咧？就係做3類嘅服務，一個就係 dental care，就係牙科服務啦；一個咧就係 elderly care，即係幫助啲老人家啦。咁呢個包括咧，我哋有個服務係同社會福利署一齊做嘅，就係會上門咧幫啲老人家，譬如送飯啦，譬如執屋家居清潔啦，譬如陪診啦，譬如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啊上門啊都有嘅，就係呢個。咁然後咧，亦都做教育咧，我哋有兩個有一個兒童中心咧喺石硤尾。係啦，咁然後係幫啲咧SEN 細路仔，即係有特殊學習需要啦，同埋啲南亞裔嘅細路仔啦，幫佢哋啦咁樣。咁亦都我哋有到校服務，去啲學校都係幫翻呢一類嘅人嘅。咁一陣會講多啲牙科嘅嘢，因為咧我哋呢個社企嘅，我抽咗一個例子嚟咧，就想用一個 case study 咧，會話俾你聽。咁社企係乜嘢咧？咁樣容易啲明啊，實際啲啊嘛。咁所以咧一陣會講多呢啲。好啦，咁我哋有4樣嘢嘅啫。如果你咩都唔記得，就係我哋牙科咧，就係牙科醫療社企，因為用社企模式運作嘅慈善牙科。然後咧，老人家我哋想做到啲咩咧？就係想做到健康居家安老啦。因為咧，居家安老就所有老人家都想噶啦，唔通大家想喺醫院或者喺老人院咩？係咪？咁但係居家安老嘅前提就一定要健康咯。如果你冇基本嘅健康咧，其實居家安老唔到嘅，即係好似好簡單。如果佢係自己行唔到去廁所，就即係臥床或者要有人幫啦。咁結果就我哋叫做上片，就要用成人片尿片啦。咁然後跟住成個流程就屋企人照顧唔到啊。咁好快可能佢冇幾耐就要真係要去到無論醫院或者院舍咯，係啦。咁所以咧一定要 maintain到基本嘅健康。咁我哋咧成日啲同事嘅口號就係希望幫到啲老友記咧行得、屙得、食得、瞓得，好似好粗俗咁樣。行得就唔係好粗俗啫，咁你要行到你先自己行。其實個流程個邏輯係你行到就可以，無論自己攞嘢食或者仲重要嘅就自己去到廁所。咁去到廁所就唔使上片啦。咁然後屙得就係咁樣啦。咁但係原來我哋發現咧。如果佢可以自己去廁所嘅話，你就唔會介意食嘢同飲嘢。但係如果你要上片嘅話咧，你就嗰啲老人家就自自然然會唔想食嘢同埋唔想飲嘢㗎啦。因為我想少啲機會要換。咁所以咧個身體咪一路轉落去越差越差越差咯。係啦，咁然後佢行得嘅話，咁自然有啲運動可以做啦，可以行嚟行去，落唔到街都喺自己間屋度行啦。咁所以咧，行得就屙得，屙得就食得，食得就瞓得。咁瞓得咧，咁自然身體就好啲，就有基本健康啦。咁然後兒童贏在終點線就希望幫頭先我哋講嗰啲 SEN 細路仔可以做好啦，可以做到。同埋另外一個就係義工計劃啦，希望推動啲義工咧有 compassion 即係憐憫人嘅心啦咁樣。咁好啦，跳入正題啦。咁咧社企，咁咩叫社企？社企叫 social enterprise 啦，SE 啦咁樣。咁咧呢幅相嘅下一幅都係呢幅相。咁喺邊度攞出嚟嘅咧？其實呢個叫社會企業呢個版面咧，就係喺香港咧社會企業咧，就係喺政府部門裏邊咧，就係 HAD 負責嘅，即係民政事務處去負責轄下嘅一個範疇，就叫社會企業，去推動社會企業。你咪見到有隻綠色嘅公仔，有陣時黏喺啲郵箱出邊，即係一個圓波波咁樣，就話啊幫親社企啊點點點。咁嗰個其實就係民政事務處推動嘅嘢嚟嘅。咁不過咧，政府就係政府啦，係咪？即係
咁佢推動話咩？What is SE？乜嘢係社企咧？然後跟住佢下邊個版面就一紮嘢咁樣。咁我唔煩你哋睇啦，因為我自己都睇咗好耐先知道佢想講乜咁樣。咁咧就不如總括少少。咁其實咧，佢頭先我嗱呢啲嘢就係頭先嗰度嚟嘅啫，就係佢話冇一個 universal definition，即係冇一個喺香港係冇一個即係統一嘅定義嘅。其實世界都暫時唔係好統一，即係話咁樣就係社企，咁樣唔係。同慈善機構有啲唔同。慈善機構咧，譬如我哋頭先話註冊嘅慈善機構咧，就係我去我去稅務局，然後申請，然後咧喺個稅務條例，我哋叫 Section 88第88條咧，嗰度咧佢係可以俾我哋申請咧豁免交稅嘅。呢間公司就算做到，當然佢有個要求啦。第一係慈善嘅目的啦，第二咧你亦都唔可以將你賺到嘅錢分俾啲即係你嘅。唔係叫董事啦，叫執行嘅人啦，即係睇住嗰間公司嘅人啦。咁有好多要求嘅，咁但係社企係冇，暫時冇。咁然後咧，佢就話社企咧就係去希望達成一個咧 social objective，一個社會性嘅目的，即係話可能幫人係社會性嘅目的，可能醫病係社會性嘅目的，環保係社會性嘅目的，好多嘅。所以你見到下邊咧，佢可以係賣 service 㗎啦。可以係賣 product 㗎啦，可以係做為嗰啲貧困嘅人咧，即係為嗰啲有殘疾啊或者貧困嘅人咧，可以去提供就業或者工作嘅機會嘅培訓啦咁樣，又或者係環保啦，都可以係社企嚟嘅，即係佢裏邊嘅做緊嘅嘢係乜嘢？然後咧，佢嘅盈利咧，大部分咧都係留翻喺間公司咧去繼續推動呢個，咁但係唔係代表佢唔俾錢。係啦，所有人工都係收錢㗎嘛。咁甚至咧有一部分香港嘅社企咧，佢嗰啲人係佢唔係用慈善機構嘅身份去註冊嘅話咧，佢都可以分嗰啲嘅盈利出嚟俾嗰啲董事啊各樣嘢嘅。咁但係佢最主要嘅係乜嘢咧？就係目的就係要去達成緊一啲社會嘅目標咯。係啦，咁譬如舉個例咧，有一間叫 I Bakery， 即係焗餅嘅，就係東華三院轄下嘅叫 I Bakery。可能大家有啲買過佢啲餅啦咁樣。咁佢就好似一個社企咁樣，佢有一個收入有個支出，然後佢就聘用嗰啲殘疾人士咧，就去俾佢培訓同埋工作機會。所以佢係其中一個喺呢度轄下嘅社企嘅一個模式啦。咁呢個咪賣緊一啲 product 咯，係啦，就係類似係咁樣，或者佢做埋後邊呢個啦咁樣。咁好啦，咦？呢個係可能係舊咗一個嘅。咦？呢個唔係我已經係攞咗新嗰個 house，我望一望。係唔緊要，我揾口答夠都得嘅。不過我要撳翻我自己嗰個出嚟先，唔好意思啊。因為咧，我原本咧有另外一個嘅因為我諗下咧，想 update 下我 PowerPoint 爭咗2張，咁我咧就send 咗俾阿 Joyce，但係裏邊啊可能我哋又塞咗同一條 link。係啦，爭咗或者條 link 就冇 update 到咩都好啦，咁我睇下先，咁我揾口答夠啦，你哋咁醒聽到我講啦。係咯，冇問題嘅。你真係好啦，你咁好得唔得㗎？哎呀死啦！唔緊要啦，佢話太大添，唔緊要，我用我自己嗰個開。好啊，嗱，阻你哋一陣啊，好快嘅啫。點解我同一條嘅？我可能用咗同一張啦。等先，我都開緊你個 email。係咪啊？你開緊？好，咁我繼續講住先。嗱，話說咧，咁我2017年咧就開始做社企呢個模式。咁我哋過往其實係做一個純慈善機構嘅。咩叫慈善機構？即係籌款啦，或者問啲公司捐錢啦，或者係。我想話係咪你本身都係
跟住跳呢一張，因為我而家開新嗰條 link 都係跳呢一版。哦，咁有得佢啦，有得佢啦，我用口講。哦，咁咧去到2017年就諗住，不如我哋試呢個新嘅方法啦。因為其實咧，坦白講，籌款係有佢嘅挑戰喺度嘅。咁所以咧，我哋就開始呢個2017年就有社企啦。咁然後咧，做到咁上下咧，就開始疫症啦。2020年就疫症啦嘛。咁疫症裏邊最開心嘅就係你成日都喺屋企，唔係最唔開心嘅成日喺屋企，但係最開心嘅都係成日喺屋企。咁我成日喺屋企咁做乜咧？咁就揾嘢讀啦咁樣。咁我就上網咧讀咗一個 course 一個班一個證書，就係、呢一間嘢咧就叫做咦冇咗啲字添。呢間嘢叫 London School of Economics，就係咧叫做倫敦經濟及政治學院，即係 London U 咧，即係倫敦大學下邊嘅一個，其實佢排名好高嘅，頭唔知好似50幾位嘅喺全世界嘅大學。咁咧，然後咧佢上面有個 online 嘅課程咧，叫做 Social Entrepreneurship，就係叫社企嘅一個證書課程。咁就讀啦咁樣。咁然後咧就學咗一個 term，就幫我總結咗咩叫社企啦。就係呢個 term，就係 do good and do well。就係咩咧？就係 do good 即係做好事啦。咁頭先講 social objective 啊嘛，咪做好事咯，做啲啱嘢啦，好嘅嘢啦，大家想幫人啦，幫自己啦咁樣。咁但係第二社企係咩咧？就係要 do well。咩叫 do well 咧？就係無論你嘅財政上面啦，又或者各樣嘢上面咧，都係做得好嘅，唔係淨係幫咗人，但係自己死咗。或者有個機構有個公司幫咗人，但係自己執咗笠，係啦，咁就嗰個就唔得嘅，嗰個係德蘭修女嘅 model，就唔係社企嘅 model，係啦，社企嘅 model 咧就係又幫到人，但係又會目標性地希望 do well 就係自己機構裏邊嘅發展，譬如你有支出或者有各樣嘢都做到 financially sustain 得到呢個咁嘅諗法。係啦，咁咧咁我就直接落去咧，就分享我哋個例子啦。咁我哋嘅例子係咩咧？個 case study 咧就係我就想分享咧，今日用我哋個牙科去分享俾你哋聽。咁咧，我哋其實咧而家咧，我哋有3間嘅牙科診所，我哋都係用社企嘅形式嚟運作嘅。雖然我哋就貪心一啲，我哋就唔係就咁用一間公司 do good and do well 嘅諗法，而係我哋都申請埋咧政府嘅免稅嘅新資格。點解咧？唔係我要免稅咁簡單，而係我有一陣我會講多啲。我哋有2個大嘅目標，所以我哋都要申請埋佢。不過我哋嘅營運嘅方法，我哋係同外邊嘅私人診所係冇分別嘅。點解？係一陣解釋嚟聽。咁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嘗試去演繹社企嘅一個諗法啦。咁咧小弟咧就有幸咧，就係2016年咧就去上瑞銀咧，即係 UBS 啦嗰間銀行咧，就佢攞咗啲錢出嚟咧，同中大合作咧，就搞咗一個叫 NGO Leadership，即係慈善機構嘅領導嘅能力嘅一個培訓啦咁樣。咁我2016年就上咗啦。咁2016年上嗰陣時咧，通常呢啲培訓都係個模式都係差唔多啊，學下啲嘢，學下啲嘢，學下啲嘢。學完啲嘢咧，最尾有個功課嘅。個功課係咩咧？就係你諗一個計劃出嚟，然後就寫出嚟，然後咧跟住咧你就企上台。我哋嗰班有30人到啦，然後咧每人都有5分鐘俾你，就上台咧去 pitch，即係好似而家咁，我要講俾你哋聽，然後下邊有啲裁判，然後咧跟住咧就揀嗰陣時係揀一個 project 就叫 champion 啦。咁然後咧就揀咗嗰個 champion 咧，嗰個 project 咧就俾100萬佢，就去做你講嗰個 project，就係咁嘅。咁呢個咧，我而家用呢個 PowerPoint 咧，就係當時我攞去 pitch 嗰個嘅 PowerPoint 嚟啦。咁就最好啦，係咪 case study 啊嘛？咁嗱，講埋個結果俾你聽啦。當日嘅小弟嘅 pitch 咧就攞唔到第一嘅，因為咧我攞咗 outstanding award，即係
除咗第一之外，後邊嗰個就要係 outstanding 啦。咁嗰個100萬就攞唔到啦，但係我哋仲開心，因為我哋攞唔到咧 outstanding 咧就係攞到3000蚊嘅一個 coupon 去食嘢嘅。咁我嗰3000蚊咧就同啲同事咧就去食嘢啦，可以。因為嗰100萬俾咗你咧就做瓜你，但係嗰3000蚊咧就係俾我哋去食嘢嘅，咁咪好開心啦，係咪？咁但係因為咧，而我哋寫呢個 proposal 有指文本嘅 proposal 同埋個 preaching 啦，寫呢個 proposal 嗰陣時咧，有3方人咧係幫我哋一齊睇呢個 proposal。第一個咧就係社福界嘅人啦，睇下你係咪真係咁慈善啦呢個 proposal。第二個咧係 UBS 自己銀行做銀行嗰啲人，幫我哋睇係用 commercial sense 去睇，究竟你呢個 work 唔 work 㗎？會唔會係亂使錢啊？係咪 sustainable 啊？諸如此類。咁另外一邊就係研究嘅人啦，即係中大嘅有個人教授擺落嚟咧，就係、喂你係咪真係疏力㗎呢啲嘢？咁咧有3方人睇過呢個，咁結果我哋個 proposal 咧就攞唔到嗰100萬，不過我哋就攞咗去咧俾一間銀行 private bank。咁結果咧喺9月就攞唔到100萬，不過12月就 confirm 咗我哋咧，就俾270，唔係俾270萬我哋，就兩個 project 啦，兩個 project 即係2間牙科中心，所以喺2017年咧，我哋同時係開咗葵芳嘅牙科中心同埋深水埗嘅牙科中心，而呢啲嘅新嘅。我哋揀嗰啲地方，大部分都係有好多啲比較基層嘅人喺嗰度住嘅地方嚟嘅。咁然後咧，呢兩個牙科中心就喺2017年就開啦。咁所以呢個嘅PowerPoint 咧就係當時我嘗試重溫俾大家重溫一次，我當時噏啲乜嘢咁樣。但係可能5分鐘就講唔到噶啦，因為可能點都要10分鐘。咁其實咧所有嘢其實我估。無論做生意又好啦，做慈善又好啦，做社企又好啦，都係源自個需要。即係你想，我曾經睇頭先睇 LSE 即係 London School 嗰個 course 又好，睇啲書又好，其實都係問一條問題：你想解決一個咩嘅問題咧？我諗如果揾唔到嗰個問題咧，就你其實搞咩生意都係搞得係好啱，好可以，因為有問題你幫人，佢好得意嘅有一本書咧，好簡單嘅話，啲人點解要俾錢你？就係你幫佢解決啲問題。咁你揾到個問題，解決到個問題，咁啲人咪俾錢你咯。咁佢就因為俾錢你去解決呢個問題咯，係咪？咁好合理喎，係咪？就算連慈善機構都係㗎，其實佢俾錢我哋係解決緊啲貧窮人嘅問題，不過佢自己唔會去，所以我幫佢去咁解啫嘛，一樣咯。咁所以我係解決咩問題？咁我喺呢度就話俾啲人聽，我哋希望解決啲人嘅牙科問題，特別係老人家，因為咧有好多基層嘅老人家其實當年啦，嗱呢個係2017年，當年咧而家係改善咗一啲㗎啦，去到而家，但係2017年嗰陣時，佢哋只可以好陰功嘅咧，就係除咗你攞綜援係政府會幫你俾錢之外咧，其他嘅人咧。好簡單啫，就係你都聽過啦，排隊排通宵，然後去只係幫你做2樣嘢嘅啫，就係剝牙止痛。咁點止痛咧？就係剝咗你隻牙就止痛啦。咁所以咧得一樣嘢做就係剝牙，唔會補噶啦。就算你隻牙補到都唔會補噶啦。個牙醫政府牙醫都會話俾你聽，你牙補到喎，你會唔會補啊？你補就大，我哋唔做喎，你要去出邊嘅喎。咁啲人冇乜錢嗰啲咧就唔好搞啦，你幫我剝咗佢啦，係啦。咁但係剝咗啲牙會影響咩咧？影響 nutrition， 食唔到嘢，梗係冇營養啦。影響你講嘢啦，咁講唔到啦。然後冇牙就梗係唔好睇啦 ，self-esteem 即係自我形象唔好啦。然後喂 social life 就梗係自我形象都唔好，你都唔想有啦。咁所以其實係影響好多呢啲嘅問題。咁然後咧當時咧2017年係再誇張啲，因為喺今年裏邊咧，政府俾人鬧得太多啦。我哋都有份嘅，因為我哋同社區組織協會咧上咗幾次電視㗎啦。不過就佢哋上，我哋喺後邊就扮做緊牙科嘅嘢咁樣。咁然後咧就去話政府，喂，政府搞錯啊！你排到咁樣咁，結果佢逼住咧
要去做啲嘢，就開始做咗啲計劃出嚟。喺當年嘅時間，我哋嘅估計咧係有20幾萬嘅老人家係有經濟嘅問題嘅老人家咧係得唔到任何幫助，係啦。咁然後咧，有50% 嘅以上嘅老人家咧，呢個係社聯嘅統計啦，就係唔會去睇牙嘅，就算牙痛都唔會睇，因為咧係擔心要好貴俾錢。然後咧喺呢度佢擔心啲咩咧？就係睇唔起啦，即係冇錢啦，唔夠錢啦，同埋咧唔想將啲錢用喺牙科嗰度啊，因為佢有太多嘢。如果你用緊如果你知道啲老友記或者你屋企人，你知道咧，你問佢你醫療券會點用啊？佢哋講得出好多原因俾你聽㗎。嗱，要睇醫生啦，要乜乜乜啦，乜乜乜啦，乜乜乜啦。咁所以嗰啲嘅醫療券咧就唔夠用咯，係啦，所以佢就唔會用喺，唔希望用喺呢度。咁但係結果係咩咧？就係我哋見到好多老友記甚至咧佢哋係忍住痛，然後跟住佢個治療方法係咩咧？就買 Panadol。咁你牙痛買 Panadol 咪頂咗咯。咁但係頂咗一排咧又唔痛咯，咁啊唔使食添。咁但係咧就蛀到啲牙咧，啲牙髓咧，啲牙嘅神經都死埋啦。咁結果咧喺佢個口裏邊咧，結果就有好多牙腳。咩叫牙腳咧？就係斷咗隻牙咧，即係嗱呢隻係隻牙啦，呢隻牙肉啦，然後呢度斷咗，剩翻個腳，就係咁樣咯，係啦。咁然後咧，我哋見過有一個出去做外展咧，見過有一個老友記佢成口都係牙腳㗎，但係冇牙喎，係啦，就係因為佢係咁樣樣咧，然後佢無情力，因為冇咗感覺咧，你一咬落去咧就斷啦，咁咧就會變成咁樣咯。好啦，咁我哋就問人啦，我哋就想開間似社企嘅牙科診所，咁我哋又可以乜人都睇啦，然後用一個可以合適嘅可以有收入嘅經濟模式可以持續㗎啦。然後咧，如果我哋賺到錢嘅話，就可以去 subsidize 啦，去補助一啲即係冇任何經濟能力嘅，然後政府都唔幫到佢嘅人啦。咁然後咧，亦都有一啲好好嘅顧問醫生，除咗醫生之外，我哋有顧問醫生啦咁樣。咁咧一陣呢啲每個項目我都講多少少，就係然後我諗我哋做社企又好，做慈善又好，做生意都好，你啲嘢要好嗱。阿先生，我唔記得咗你蔡生做過生意就知啦。裏邊你每一個做生意嘅每一個範疇都要係好準確、好精確，然後要基本上你諗到好通透。如果唔係，就會喺啲地方度甩漏，就會出事噶啦嘛。咁我哋都一樣嘅。咁咧我哋幫啲咩人咧？就係我哋希望幫嗰啲就係老友記65歲以上啦，又或者咧佢哋甚至有啲人係攞緊政府一啲某部分嘅資助啦。咁然後咧，我哋估計當時咧，我哋估計間牙科診所可以一年咧幫到幾多人咧？有2800個病人一年。咁然後咧，跟住我哋盈餘到嘅嘢咧，就即係幫助到補貼到咧360個咁樣。咁喺今日咧唔止㗎啦。我哋一間診所咧，可能嗱，因為有啲 patient 嚟就多啲，要做多幾次嘢。譬如你去做杜華根，你要嚟3次啦，2、3次啦。但係你做洗牙1次咪得咯，1年。咁所以咧，如果用咁樣計咧，一年咧，我哋差唔多病人咧係3間診所夾埋差唔多成萬幾人，係啊。咁所以咧。呢個計劃就已經一路擴大啦。咁然後我哋又說服佢喎，哇！我哋喺外國都有㗎，我哋喺玻利維亞，你睇下呢啲有個診所㗎，做緊診所㗎。然後我哋柬埔寨咧就有醫院㗎，咁所以我哋有啲醫療經驗㗎。講就咁講啦，佢哋人係有啊嗰度，不過我冇嘛，係咪？咁但係講啫嘛，唔緊要啦，打個電話咪有咯咁樣。咁就講住先啦，咁就社企啦。咁然後咧跟住咧，其實我哋都預備咗啲人去問，亦都答大家嘅。個社企就係我哋
我諗大家好緊張，其實 do good 頭先講咗好多啦，就係幫助啲人有需要嘅人啦。但係 do well，我點可以 do well 經濟上面可以持續到我哋呢個社企咧？其實咧我哋計過就係咧，當我哋去做呢一樣嘢，點解我哋要攞？頭先咪講咗點解我哋要攞一個慈善嘅牌啦？一個我唔係淨係一間賺錢嘅公司，我要呢間公司攞埋個慈善嘅牌咧。因為咧，如果我攞埋呢個慈善嘅牌咧，即係呢間 dental centre 係慈善機構嚟嘅話咧，我就可以去同社署咧申請咧，我哋成為幫綜援人士嘅牙科診所。咁綜援人士咧，佢哋嚟到咧，佢哋唔使俾錢整牙嘅。佢哋咧嚟到，然後咧我哋牙醫幫佢檢查咗，就填咗一個報價單，就俾佢拎翻去社會福利署咧。社會福利署就可以俾翻啲佢個資助佢嗰啲錢嚟幫佢整咗啲牙。咁呢個咪我哋第一個收入來源咯。咁第二個收入來源咧，就係咧有另外一啲嘅機構嘅資助咧，即係另外政府有一啲資助俾佢，未必好似社會福利署嗰啲咁全面幫晒，但係都可以幫佢哋部分俾翻一啲整牙嘅費用。咁第二個啦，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攞到社會福利署嘅牌咧，唔係攞到慈善機構呢個牌咧，我哋就可以叫人捐錢啦。咁啲捐錢係咩咧？就你捐啲錢就可以資助呢啲有需要嘅人去整牙咯。又或者咧，我哋呢間診所咧，一開波咧就已經冇乜蝕錢噶啦。點解做生意可以咁勁？一開波冇蝕錢咧？因為咧，我哋頭先咪講咗嘅，我哋未收到270萬嘅捐款。嗰270萬 for 兩間診所咧，其實係愛嚟做 capital investment 嘅，即係個 capex 咧就係幫我哋無論租地方啦、買機器啦、set up 所有嘢啦、做晒呢啲嘢咧，全部就係透過呢啲嘅捐款。所以嗱，有啲人落去，譬如頭先喺下邊嗰間鋪頭仔整嘢食，佢要先回本，然後跟住先賺錢啊嘛。咁回本嗰個有人俾咗咯，咁就唔使回本咯。咁所以我行起上嚟，如果我有盈餘嘅，就已經賺咗錢啦。咁所以變成我哋呢一個嘅咁嘅模式，就一定要我要去稅務局度攞到個慈善機構嘅牌，擺埋落去呢個牙科診所裏邊，就令到我哋呢間社企咧係可以咁樣去營運。咁然後另外一個當時嘅最大問題，而家改善咗少少嘅，就係當時咧2017年、18年嗰陣時都係，其實去到幾年前都仲係嘅，就係牙科醫生係好缺嘅。然後香港嘅大部分嘅牙科嘅服務咧係透過私人牙科醫生嚟嘅，可能大家都係睇緊私人牙科醫生㗎啦。我絕對深信你哋冇試過去排通宵隊，或者而家係撳上去話我要排政府診所，然後剝牙嘅攞 quota， 一定冇啦，係咪？咁亦同埋我都唔想剝牙啦，保得到梗係保住啦。咁所以咧，啲人就去晒私人啦。咁私人就梗係賺錢為主啦。咁所以個費用咪唔會低到落嚟咯。咁同埋咧，有人問過我，成日都問點解牙科咁貴㗎咁樣？咁我個答案咧就唔係講啲咩，我話係啊，牙科係貴過。咪因為咧嗱，你可以比較下兩個牙科一個牙科 GP，一個普通科嘅牙科醫生，一個普通科嘅醫生。普通科嘅醫生佢就有你入去診所有咩？有啲藥，有個姑娘，有間房，有張床，然後咧有冇床都唔知啦，可能有啲佢幫你檢查下啦。然後有張台，佢坐喺嗰度撳下牙咁樣。但係牙科有牙椅啦、消毒啦、呢路啦，然後咁多機器啦，個開業成本已經唔同咗咯，所以營運成本亦都唔同咗。咁所以咧，所以個問題就出現喺嗰度咧。所以過往好多人去睇，咁啲醫生亦都去咗私人，咁為好多基層嘅人嚟講，咪好難應付咯。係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有呢個目的要開呢一樣嘢？
但係我 do good 啦，但係我又要 do well 嘅就係我要透過唔同嘅途徑攞翻啲收入翻嚟，然後我哋先至可以營運得住，因為醫療服務或者專業嘅服務係好貴噶嘛，係啦，咁所以先可以營運得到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 do good and do well 嘅行嘅方法啦。咁呢度有少少我哋當時 sell 嗰啲嘅評判嘅，佢話你哋自己做，咁你哋會同啲咩人合作㗎？咁你開間診所喺度，可能冇人嚟㗎嘛，係咪？咁我哋咧係有好多啲 community partner 嘅，即係有好多，譬如我哋喺深水埗有社區組織協會啦，你成日見到佢上電視，即係以前就成日舉牌嗰間。咁佢哋做緊好多呢啲基層嘅人，我哋係同佢合作，佢哋有人有需要，亦都可以 refer 嚟俾我哋。有好多呢啲機構喺社區裏邊，我哋合作緊。咁亦都我哋有外展服務啦，去啲老人中心啦，幫佢哋外展檢查啦。如果佢哋有需要嘅，有啲基金會資助佢哋嚟睇醫生啦咁樣。咁然後咧呢個點解係你用呢個咁嘅 organizational form， 即係用社企呢個方式去面對呢個問題？咁我哋點解用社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揾到私家醫生，即係揾到啲醫生願意佢唔喺私家嗰度，唔喺政府嗰度嚟我哋度做嘢，所以我哋要用一個類似到同私營診所一樣嘅運作模式。所以我哋啲醫生咧，其實係好開心嚟我哋度做嘢㗎，因為咧佢收到嘅錢咧，其實同佢去私家醫，即係私家醫做私家診所嘅模式係差唔多㗎。譬如有啲醫生佢會選擇full time 咁樣做，咁 OK 啊。咁有啲醫生，大部分醫生反而選擇 part time 咁樣做，因為佢想喺呢度做下，嗰度做下，佢見到收到唔同嘅病人 OK。咁但係嚟我哋度，咁有啲係有固定薪金嘅，咁但係有啲就話我唔想固定薪金啊，我想多勞多得，我做到幾多就收幾多啦。咁我哋亦都有一個好似類似將個分賬或者將個 fee 去，我哋叫 fee sharing 啦，即係將佢收到嘅治療費用咧去分賬，當然要扣除一啲即係佢要買咗用咗嘅材料啊諸如此類啦咁樣。咁呢個其實同私營嘅診所嘅模式係差唔多一樣嘅，一致嘅。咁但係然後所以佢哋嚟到嘅話，佢哋係唔使哇我為咗幫你哋間慈善嘅咁樣服務，所以我就要好似勒住肚皮咁樣，唔係咁樣嘅。咁佢只不過佢收嘅每個 patient 嘅價錢係政府規定咗嘅呢個價錢咁樣咯，係啦。咁我哋當時17年咧個目的咧就係希望，因為嗰陣時好難請醫生啊嘛，咁就要請啲希望係冇咁有經驗㗎啦，新嘅，但係冇經驗嘅醫生咁點咧？就我哋要俾啲培訓佢哋啦。咁點培訓咧？咁就係咧，我哋有揾咗4個，out 咗4個好有經驗已經退咗休嘅牙醫，有一個咧，其中一個我哋嘅首席顧問咧就係牙醫學會嘅會長嚟嘅，係啦，曾經咁就佢係1973年嘅牙醫學會會長，我都係69年出世嘅咁樣。咁然後咧，但係佢就係好有經驗，自己喺中環開診所啦，後尾 retire 啦。咁然後佢去指導啲醫生，咁梗係完全冇問題啦。然後佢太太亦都係牙科醫生，而喺然後另外我哋有2個嘅顧問添，有呢3個呢個首席顧問嘅太太，加埋另外嗰2個顧問醫生咧，都係以前喺政府係高級醫官嚟嘅。咁我哋退咗休之後咧，就嚟幫我哋就做呢個顧問。所以我哋喺我哋嘅醫生，就算我哋去請啲新醫生，啲新醫生嚟到嘅時間都會有啲培訓，同埋一路手把手可以幫到佢哋咯。咁當然佢哋入得去讀牙醫嘅都係好叻㗎啦，即係嗰啲分數都係頂晒榜㗎啦，咁就學嘢好快嘅。咁過咗幾年之後咧，其實大家都係完全冇晒問題㗎啦，已經。咁我哋啲顧問醫生仍然繼續睇住啲質素啊，睇住啲嘢去營運，希望去 keep 到一個好嘅水平咯。咁呢個就係，然後我哋呢度亦都講點解我哋要 tax exemption，即係要攞到個免稅，頭先就講咗啦，係啦。
咁有咩？亦都我哋要解釋俾嗰啲評判聽咧。喂，有咩 assumption 㗎？你會有咩會做錯㗎？咁我哋就好坦白嘅，我哋話我哋 base on 兩個 assumption。第一嗰個咧就係要我哋要吸引到啲 like mind 嘅 investor 同 donor，即係我哋吸引到啲信我哋呢壇嘢嘅人咧嚟捐錢。咁其實就冇咁難嘅，只要咧就係如果你願意咧個診所有命名權咧，佢可以跟 name after 命名。即係大學咪係咁咯，係啊，大學咪有好多乜乜樓、乜乜樓命名啊嘛，一有命名權咧就容易啲捐錢嘅，係啦。咁咧第二個咧就係吸引到醫生啦。當時咧揾醫生係比而家難好多嘅。咁但係點樣吸引到醫生咧？我哋冇盼望過吸引啲好經驗、好豐富嘅。咁我已經賺緊好多有自己嘅客路就唔會嚟啦。咁咪變成就係頭先我哋嗰個咯。我哋揾到呢啲顧問醫生。然後去幫呢啲新醫生去成熟，咁然後啲新醫生就願意入嚟。當佢一路入咗嚟之後咧，我哋就唔擔心噶啦，因為咧我哋對人就係好好嘅，因為慈善機構啊嘛，你對病人對同事都唔好，咁即係執得啦，係咪？咁所以咧，佢哋亦都係，而佢哋嚟到亦都見到我哋真係想幫嗰啲人，係啦，可能咧，大家出街而家食嘢啦咁樣，然後咧就見到有啲餐廳就好多人，有啲就冇人，係咪？咁咧我都成日同啲姑娘，我哋每2個月咧就同啲姑娘開一次會。我哋而家3間診所有11個姑娘，係啦，我哋咧就同佢哋開會，每一次我都講完又講，佢哋就係識背啦。就係咧，其實我哋做牙科又好，做社企又好，我哋得一樣嘢要好。我有一樣嘢要好緊張嘅。其實啲人嚟到咧，你除咗幫佢解決個問題之外咧，佢哋仲想咧得到性價比。即係我嚟到咧係我俾咗呢個錢咧係有性價比嘅，即係同人哋係比得上。咁特別係咧，如果我有啲係基層好基層嘅，譬如攞緊綜援嘅朋友咧嚟到嘅話咧，其實我成日提佢哋。係啊，攞緊呢啲嘅資助嘅朋友咧，係更容易咧係唔開心嘅，係啦。即係我如果講得俗啲咧，可能係更容易有挑戰啲，或者用個市出邊講嘅玻璃心啲。因為我好明白㗎，因為如果我已經冇晒經濟能力啦，經濟能力要依靠政府啦，然後嚟到，如果我仲受咗你，仲要見咗你面色，又要見到你，好似你幫我咁，其實我係好難受噶嘛。所以我哋就成日都解釋俾啲姑娘聽，其實我哋係做緊牙科，亦都做緊慈善嘅牙科，但係唔代表我哋就係嗱，我幫你㗎，所以咧你就要咁㗎咋，唔係咁樣嘅，係啦。每個人咧都係我哋嘅 patient 啦，然後應該有同樣一樣嘅服務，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嘅行緊嘅嘢，咁亦都啲醫生都要收到咯。如果唔係咧，what could go wrong？就係我成日話俾啲姑娘聽，姑娘你哋咧就唔可能幫我哋揾到啲病人嚟嘅。不過你絕對有一樣嘢可以做到嘅，就係幫我哋趕走啲病人啊！你黑面啦、大聲啦、嘈啦，呢樣嗰樣啦，咁就趕走啲病人咯，係咪？咁當然另外一個嘅啲人嚟到係想做咩？就係啲醫生要得啦，即係醫生要做得好，同埋夠細心去做到佢要做嘅服務，佢要做嘅治療，咁就可以幫到你。邊個人中意去睇牙醫嘅啫？咁就係要先去嘅啫嘛。咁你要去到就要幫我解決到嗰個問題咯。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做嗰個社企行出嚟嘅方法。咁社企只係一個模式嚟嘅。即係一個運作嘅模式，咁有啲機構，有啲慈善機構佢哋運作就唔係咁嘅，佢哋係純好似慈善機構咁樣行。咁所以咧，當年2018年，而家都係嘅，我哋去做咧請醫生啊，各樣咧係冇咁困難嘅。咁有啲機構係成日都問我哋點解請到醫生啊咁樣啦。咁而家好咗少少，因為而家如果我哋有做衛生署嘅項目嘅機構咧，我哋係有個能力可以請到啲
非本地培訓醫生嘅，即係譬如無論大陸啊或者外國翻嚟啊，邊度翻嚟啊，咁佢可以嚟我哋度做呢啲衛生署俾我哋嘅計劃係可以嘅，係啦咁樣咯。咁但係我又未必想請喎，因為如果佢講唔到廣東話，咁點請咧？係我試過有好多，喂有個乜乜大學好勁嘅咁啊，咁但係佢外國人嚟喎，咁點搞啫？咁我啲基層人嚟㗎，唔講英文喎，係啊，佢講廣東話都唔係好正啦，唔好話講英文啦，咁點搞啊？好，咁啊，完結我個 part 之前咧，最後就係呢個就係個婆婆，我哋叫 Grandma 張，咁咧佢住喺公共屋邨嘅，佢咧冇晒啲牙㗎啦，咁但係咧做假牙係好貴嘅，就算坦白講，而家就算社會福利署資助佢哋去做翻上下假牙，都係好貴，因為假牙本身呢一樣嘢係需要最少佢要嚟5次診所做唔同嘅步驟，咁然後咧材料咧，所以好多嘢夾埋咧，大概如果冇記錯，可能要1萬幾就嚟2萬蚊上下全副假牙。咁呢位個婆婆如果佢冇政府資助嘅，咁點做到咧？咁呢個婆婆佢就將啲嘢打爛晒佢，即係糊仔咁樣嚟食咯，即係將啲嘢搞爛晒佢嚟食，然後咁先食到，因為你見到佢冇晒牙咁樣。咁呢個計劃其實可以幫助到嘅就係呢一啲嘅人啦。當然我哋要幫助做緊嘅好多係唔係咁樣冇錢，即係有政府資助或者各樣嘢，但係嗰啲嘅盈餘就可以幫助到呢啲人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當時我哋社企個諗法去 preach， 然後攞分定，然後營運起上嚟。而家到而家今日咧，2017到而家2026，係啦，就嚟10年啦，係啦，咁就都 OK 㗎，都幾成功㗎，係啊，葵芳Melissa 嘅媽媽去到係啊，我哋嗰度都要排個幾月㗎，2個月㗎排隊，如果新 patient 係啊。咁所以都係嗰句啦，即係做社企係一個模式，然後透過呢個模式，我哋希望可以用個新嘅方法、靈活啲嘅方法去處理，然後幫到個 social objective， 即係幫到解決社會上面一部分嘅問題，然後可以處理得到咯，就係咁啦。好，原來爭啲仲未講，仲有大陸，咁咧最後呢個好快嘅。咁咧，我哋咧用社企呢個模式咧，我哋喺成都四川咧，過往我哋係做緊喺啲農村助學，而家都仲有嘅，喺啲貧困山區，譬如涼山州啊嗰啲。咁咧，但係咧，我哋發現咧，有另外一個群體喺城市裏邊咧，都係一樣好挑戰嘅，就係一啲聾啞人士。其實我唔知你知唔知道，聾嘅人咧，即係聽唔到嘢，聽障人士啦，就自然啞噶啦。因為佢講唔到，佢都聽唔到你嘅聲，我都學唔到。咁所以咧，有一班好多呢啲人，而喺成都四川咧，因為可能個城市係比較包容啲啦，或者比較經濟個生活水平冇咁高啦，所以咧嗰度係原來係全中國聽障人士比例最高嘅地方，係啦。咁有好多呢啲人。咁但係有啲特別嘅就係佢哋嘅仔女唔一定聽障，咁所以咧佢哋睇個仔女可能係健聽嘅，但係佢哋自己係聽障嘅。但係呢一班人咧喺社會上面揾工就好難嘅，因為而家就算正常嘅人揾工都好難啦喺中國大陸。咁如果唔係邊有咁多滴滴同埋美團啫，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見到一樣嘢咧，咁咧然後有一個機會，有一個朋友。佢想佢想唔係想，佢係申請咗去外國度打工，喺中國大陸啊，申請咗去外國度打工，一個 work permit 咁樣。咁咧佢有個面館，佢原本係 run 緊一個面館，然後咧我哋就原本係想叫佢教我哋點做一個面館去幫呢啲人。咁然後咧佢就話：不如咁啦，我都走咯，我轉讓咗佢俾你哋。咁我哋就頂手咗呢個面館咧，就希望為啲聽障人士咧提供到咧工作培訓啦，同埋工作機會。咁佢 train 咗好多啲 train 得好啲，咁佢咪可以賺到一啲生活費咯，係啦。
咁咧，所以咧呢個咧我哋就頂手咗咧，就叫做木一面館啦。係啦，就喺3年前啦咁樣。咁咧你見到都有啲生意㗎，OK 㗎。咁因為我哋頂手翻嚟㗎嘛，所以咧一頂手翻嚟咧就嗰個月就已經賺錢㗎啦。因為其實頂手翻嚟㗎嘛，佢個師傅佢做緊最主要嗰啲師傅留咗喺度啦，啲秘方又教埋我哋咧，因為佢走啦嘛，所以唔緊要啦。咁然後買嘢點買又教埋我哋啦，咁所以一套嘢俾晒我哋咧，咁我哋就開始做啦。咁嗰啲客人都係原本食緊嗰啲嘢嘅啫嘛，佢原本都賺緊錢㗎嘛，咁咪嚟咗俾晒我哋，所以我哋第一個月就已經賺錢啦。哇！呢個真係奇蹟咁滯㗎。咁但係點解叫木一面館咧？係嗰個朋友佢頂手俾我哋，佢改咗，我哋冇改過個名。咁點解木一咧？因為咧我哋有基督信仰啦，基督教信仰。咁我同時呢個都有啦，係劉海啦，叫做海哥啦。然後嗰個頂手俾我哋嗰個都係有信仰嘅。然後佢想話木一面館咧，木一個木字係咪一個十字架？然後人字，咁佢嘅諗法就係十字架同埋個人係合一嘅。咁就叫木一面館咯。哇，大佬，即係香港人點會諗到呢啲嘢㗎？係啊，香港人就諗到即係食為先啊，然後乜乜行快啲啊嗰啲嘅啫。咁但係大陸係有大陸即係內地人係有陣時有呢啲嘅文化素養啊嘛。係啦，咁就木一面館啦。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繼續營運緊呢個啦。咁我哋啱啱講完呢個就差唔多啦。啱啱呢個上年年尾咧，我哋就帶咗一班人上去考察啦，然後順便就同呢一班聽障人士幫緊嘅人咧，佢哋去好似一個座談會咁樣了解下佢哋嘅需要係乜嘢，仲有佢哋嘅狀況係點咧？咁我哋就發現係好挑戰喎。其實咧，如果你可以想像你係聽唔到，你嘅先生又聽，如果你結咗婚，個先生又聽唔到。然後佢哋點溝通咧？就係用手語啦。咁但係手語用肢體嘅語言咧，溝通到嘅嘢，即係個情感嘅溝通係好欠缺噶嘛，係好 limited 㗎，唔會好似我哋平時講嘢有埋樣有埋聲，有埋大細聲咁樣。咁喺呢度裏邊咪有好多矛盾咯。所以其中一個嘅女士佢帶埋個女嚟，佢女聽到嘢，佢嗰女士聽唔到，然後佢講下就喺度喊。因為佢哋有分，自己帶住個女，佢哋有唔少嘅人會係咁樣，然後有啲人就係講我哋同工但係唔同酬啊，係啦，咁佢哋就調翻轉，佢哋再俾多一個建議我哋，佢話你哋開面館都好啊，即係都幫到啲㗎，但係咧有陣時面館嘅工作比較複雜啊，對佢哋嚟講要去學習，因為你聽唔到你學習，然後去做。咁雖然可以安排一啲崗位係唔使點同人哋溝通嘅嘢，咁咧佢話有個反建議，就係話咧我哋如果咧你開咖啡室咧就會好啲啦。咁唔知你有冇飲過瑞幸咖啡？瑞幸咖啡咧其實大部分係外賣噶嘛，你喺網上面落完單撳咗俾佢，咁然後佢就整睇住張單整完咗，釘埋好好咁擺咗喺度，咁你咪攞咯。係咪？咁咪好好咯！哇！如果嗰個人係就算有聽障都唔緊要，我睇單啫嘛，咪做咯。啊係喎，咁我哋就即刻諗咗，不如搞呢個無聲咖啡嘅 project 啦。咁咪可以培訓又好啲，然後工作機會又多啲咯，咁樣。咁係啊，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開始積極籌備緊，點樣可以做到呢個無聲咖啡啦。咁呢個亦都係社企嘅一個特別，就係社企可以好 flexible，我唔使有一啲條條框框咁多，因為生意就係 flexible 噶啦，你要營運要維生就要 flexible 啲啦。咁所以喺呢個咁嘅模式裏邊咧，就可以容易啲去運作咯，就係咁。咁好，呢個就純粹係大家嘅目的，社企都係為咗服務社會。講完咁咧。所以好啦，嚟到呢度就係答問環節，交俾你。好，多謝晒。
晒 Jonathan。好，咁咧想知係啦，咁咧可以現場嘅觀眾同埋線上嘅觀眾咧都歡迎提問嘅。咁如果線上觀眾有提問咧，你可以舉個手，跟住開咪又得，你可以打字都得嘅。咁我哋會睇住。咁咧現場有冇朋友仔？或者我問有喎 Ophie，咁你咪識用個咪，咁咪等佢哋。嗰陣時話你喺內地有木一年木一年買咪即係頂上㗎啦。咁其實我知有啲慈善機構喺內地係有到好多見到好多困難。其實NGO 喺上面有咩困難咧？你咁叻嘅，點解會問啲咁尖鋭然後咁有意思嘅問題嘅咧？咁唔係首先多謝你哋先嚇，我原來講咗1個鐘啦，唔怪得知好乾，你哋真係好好嘢，聽咗我講咁耐。咁咧你頭先問呢個問題好好嘅。其實咧喺內地咧，慈善機構係有啲挑戰嘅。咁首先即係我哋所以其實呢啲挑戰背後咧，就推動咗我哋咧，就嘗試走一個新嘅方法，唔係傳統嘅慈善機構籌款，然後或者啲人捐款，然後咧跟住就做我哋要做嘅嘢咁樣，就係用一個社企嘅模式。因為咧喺中國大陸咧有啲城市咧，佢哋又希望去發展咧，好似外國咁參考，會唔會有啲嘢我哋唔使下下係政府俾捐款你，或者你問人捐款，然後去做嘅嘢，然後亦都係幫緊社會嘅咧？咁外國就其實社企呢一樣嘢喺邊度開始咧？就係喺英國開始嘅。咁英國而家係做得好成熟嘅，係啦。咁就推過，跟住就傳到周圍都有啦。咁所以佢哋又希望攞到翻嚟喺中國做。咁所以喺成都咧係開始咗咧可以接受咧，政府可以接受係有社企呢樣嘢嘅。咁所以咧，只要你間公，其實社企喺成都嘅睇法就係你係一間公司，不過你間公司嘅營運嘅目的同埋營運嘅運作，特別係營運目的啦，你係愛嚟做乜嘢㗎啦？就有一個第三方嘅團體去幫你認證佢，認證咗你跟住呢個目的做，你就係符合咗社企嘅呢個運作。譬如係有除咗你要營運 do well 之外咧，你係要幫人嘅，係 do good 嘅咁樣。咁我認證咗你咧，你就可以係一個社企啦。咁有少少嘅嗰啲政策優惠啦，少少啦咁樣。咁我哋咧開咗呢個面館就去認證啦。咁我哋亦都認證咗嘅。咁佢有5級好似，我哋係有啲好大好大嗰啲咧，就係第一最高級啦。我哋應該係第2級，就係所以我哋個名咧係被認證咗叫中國好社企咁樣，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你頭先講嗰個係有佢個挑戰喺度，所以亦都導致到其中一個原因，我哋不如試下呢一個模式嘅方法啦。咁 so far 落嚟咧，其實都係 OK 嘅咁樣。有冇其他問題咧？好，我有諗過咧，阿廖生你好，我有諗過咧，譬如喺國內啦，咁而家個面館呢個係一個模式啦，但係因為而家呢幾年咧喺香港過去國內工作啊，或者係讀書啊，或者喺嗰度教書嘅人咧都有，咁我覺得可能喺某啲環節可以借住呢一股力量咧。係將個面做得大啲，因為國內咧講社企，即係我覺得係多都唔夠，因為國內嗰個需求係個 demand 係好大，好大。咁舉個例，譬如頭先嗰個餐廳咁講啦，咁咪喺成都嗰度啦，係有香港大學嘅中國商學院喺嗰度開咗個點嘅。咁嗰啲學生咧，好多係嚟自當地嘅，譬如酒店啊，乜嘢嗰啲都好多機構。咁其實係有個機會咧，係可以俾到嗰啲學生去參與呢個咁嘅運作。譬如話頭先提到啦，即係啲人手啊各樣係一個挑戰啦。咁其實喺嗰班學生入邊咧，有部分佢哋後邊根本就有中央廚房，係嘛？中央廚房如果可以提供嗰個食品，咁啊麵館咧淨係做個麵底。咁成個 process 啦，會係簡單咗，亦都令到係呢個社企嘅意識咧，我覺得係可以
經過一啲途徑可以擴大佢，即係擴大個影響力，等更加多人係認知同埋接受呢樣嘢，係啦。咁我覺得係可以有啲位可以諗諗。係啊係啊係啊。天啊，好。係啊係啊係啊，好好啊！即係我覺得有好多其實社企就係、即係當然慈善機構都可以嘅，社企就有呢個咁嘅機會就可以 collaborate 咯，即係可以同人哋合作配合咁樣，無論大學啦，無論係咪香港去啦，或者係第二個省去啦，咁都可以，即係好多呢啲嘅發展空間嘅，我覺得冇。然後當然下一個步驟我哋諗嘅就係你頭先講嘅。就係一個 scaling，即係 scale up 嘅一個 process 啦。會唔會係 replicate 開分店啦？譬如會唔會係再做大規模啲啦？會唔會每一間嘅係唔係淨係做麵啦，或者做其他一啲嘢啦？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好多嘅 option，或者好多嘅 branch out 係可以繼續行嘅，係啦。咁當然啦，而家我哋 focus 緊嘅咧就係做緊。第一就繼續要營運啦，即係因為 do well 啊嘛。第二咧就係咧，我哋而家 set up 緊咧點樣去培訓啊？因為我哋原來咧喺嗰度發現咧有一樣嘢就係、你要為呢一班嘅聽障朋友，可能唔淨止聽障嘅，所有嘅有 disability 嘅朋友，可能都面對呢個挑戰就係、其實但係聽障有個額外嘅挑戰，但係佢哋全部咧喺中國大陸特別係啦。或者比較都唔係中國大陸，其他嘅，譬如我哋有喺非洲或者其他地方，可能都面對同樣，就係啲經濟冇咁發達地方咧，佢哋嘅 disable 嘅朋友咧嘅點講 morality，即係個 self-esteem 頭先講嘅自我形象，可能我哋大家就喺呢度，但係因為佢自己係咁樣，佢可能喺呢度。咁我哋要訓練到佢啲 skill set 咧，即係訓練到佢點做一啲嘢咧，可能首先要將佢個 self-esteem 由呢度帶翻嚟呢度，然後先至可以好似其他我哋向上行。所以而家我哋係調翻轉嚟 set up 緊一套嘅諗法，一套嘅 system 啦，一套嘅系統，一套嘅諗法，點樣去幫呢啲朋友係行得上嚟。係啦，要佢行得上嚟咧，就可以有後邊嗰啲 branch out 啊，做唔同嘢啊，又或者甚至佢哋提議嘅無聲咖啡，用咖啡 instead of 麵啊，都 OK 嘅。但係呢個係嗰個，我諗係呢一樣嘢係好困難嘅，因為係牽涉到人嘅諗法，就唔係淨係技能啊嘛。係啦，咁所以嗰個，但係呢個係好好嘅，即係好多 collaboration 可以行啊，同唔同人啊，無論香港嚟嘅或者唔係啊。或者上面住嗰個住咩辦咧？住粵港唔係辦村喎，住唔知咩辦，係總之經貿辦啦，係啦，咁係咪可以？絕對可以嘅，係啊，甚至已經有一啲嘅 network 嘅人啦，喂，你可唔可以嚟我哋個城市度做啊？咁樣，哇，等等先，即係咁咯。咁所以嗰個係啲同事而家比較緊張啲，係做呢一個嘅挑戰，係啦。咁當然都有好多喺香港啊可以借鏡嘅，但係他山之石你其實又要 localization 咯，因為香港係香港，嗰度係嗰度，係啦。即係我哋其實喺東京嘅分部咧，我哋嗰個我哋啱啱上年先帶啲人去喺東京分部咧，其實東京係喺澀谷呀，即係涉谷嗰個區咧，我哋有3個 operation 嘅。就係環住希望咧喺嗰度咧有一個幫呢啲 special needs 嘅人咧，有一個係麵館，又係麵館喎。但係我哋唔係抄佢哋嘅，因為佢哋係蕎麥麵，係啊，我哋係四川嗰啲有辣有唔辣嘅麵，咁係蕎麥麵嘅麵館。然後有一個係烘焙店，即係好似香港呢個 iBakery 嗰啲烘焙店。然後第3個咧係做手工藝嘅，因為咧特別係。我哋有一個人好好嘅一個設計師咧，佢係攞獎嘅，但係佢希望半退休嘅時間咧就嚟幫手，係幫呢啲人。咁佢啲嘢好靚嘅，然後佢就教呢班人，呢班特別係有部分嘅人咧，佢哋係自閉症嘅比較多嘅。
咁咧佢哋自閉症嘅人，所以你自閉症嘅朋友咧，好多時係中意做啲重複嘅嘢，係啦，即係佢畫個圈咧都係咁樣重複重複。咁佢又好嘢喎，可以 incorporate 到佢個設計師幫佢嚟咗，就擺落啲袋度啊，又或者將我哋啲麵粉袋度 upcycle 啊，用過嘅麵粉袋 upcycle，然後整咗啲袋翻嚟啊咁樣，咁係好靚㗎，好可以。咁喺嗰度又可以幫我哋點樣去同呢啲人相處學啦。咁始終不過都係咯，即係他山之石就要搬過嚟嘅時間都要適應。咁而家希望快啲做到啦，係啊，就我哋啲同事學得到，做得到，咁就有容易啲去再往上行，就係咁。最後一個問題啦，因為時間所限。我啱啱收到個 message 嘅，係夠鐘啦，個 Zoom 已經冇晒時間。有嘅有嘅。哦，有嘅有嘅。係。我未睇好，清。咁佢話係啦，咁阿 Jonathan，咁佢話你有2個嘅慈善服務啦，咁又係長者同埋呢個小朋友嘅，咁好多嘅非牟利組織咧喺呢個社區㗎嘛，咁佢會想知下你哋嘅服務同其他嘅非牟利組織嘅服務有啲咩分別，有啲咩係啦，即突出之處。係啦，真係好啊！佢叫咩名啊？有冇名㗎？哦，係啊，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你呢個問題就係我原本冇咗嗰版咧，就係我諗做社企，如果我哋即係利用即係生意一個多啲模式，咁做開生意或者你自己公司或者返緊工，你都會問呢個問題㗎啦。咁我哋啲嘢同人哋啲嘢有咩唔同啊？咁樣咁呢個我估社企都會係需要問同一個問題，甚至慈善機構都係需要問同一個問題。咁我哋做緊嘢同人哋有咩唔同？咁當然啦，如果即係坦白講，你香港又好，用另外一個例子咧，就係所以點解有社企呢個新模式會跳出嚟咧？就係如果純慈善機構嘅話，咁好簡單啫。喺深水埗區嗰個長者中心、鄰舍長者中心，同埋喺旺角個鄰舍長者中心有咩唔同啊？其實都差唔多咁多，因為個 funder 係政府，政府就要你做呢啲嘢，呢啲嘢咁你要好唔同咩？你唔係啊，你反而係做咗嗰啲嘢 provide 咗佢要俾你啦。咁但係你一牽涉到係社企或者牽涉到有要你叫做競爭嘅嘢啦，你就會有比較，你就要 make a difference 咯。咁我呢個完全同意㗎。咁用牙科嘅我哋 make a difference 頭先講咗啦。咁用長者服務咧，頭先係牽涉到長者服務上，所以我哋嘅定位有少少唔同嘅。頭先我哋話翻返轉頭，係呢度，所以我哋嘅定位就係長者服務都好多機構做，好多人做，但係我哋嘅定位係希望幫到啲老友記健康居家安樂，即係我哋希望定到一個好疏力嘅目標，係希望幫到嘅嘢係乜嘢？係啦，即係一個長者嗱，即係坦白講，你周圍都可能見到一個長者中心啦。咁個長者中心幫你啲乜嘢啊？咁你其實唔係有啲 weak 嘅，即係總言之，我有嘢想去嗰度做。我想去得閒去下嗰度，又或者我又要揾啲社工幫我做啲乜嘢，但係做啲嘢咯。但係你講唔到我想達到一個最終係點？咁呢個我哋就希望達到一個最終係咁啦。所以我哋做嘅所有嘢都係環繞住呢個嘅。我哋頭先就講啦，健康居家安老，要居家安老得到就要有基本嘅健康。基本嘅健康就 depends on 4個得：行得、屙得、食得、瞓得。咁我就唔可以幫到你屙得啦。咁但係可以幫到你行得嘛？你行得，咁你咪可以自己去到廁所咪屙得咯，叫做。咁點樣幫行得咧？咁我哋就做嘅嘢就係而家嚟緊我哋最新引入嘅項目咧，就係北歐健樂行。係咩咧？就係你咪見過有啲揸住2碌棍咁樣嗱，其實有啲假，有啲唔啱嘅。我又見過有個老友記，佢就求其佢又自己冇學過嘅，喺我哋個村出邊咧就揸住2碌棍又咁行。咁但係咧，其實唔係就咁嘅，因為咧其實北
北歐健樂行叫 Nordic Walking 咧，賣下廣告先。Nordic Walking 咧，其實你見過有啲人咧就係兩日咁樣，其實咧就係好似玩雪橇咁樣咧，你行雪橇咪咁樣行。咁然後咧，其實隻上臂係要用力嘅，就唔係幫你好似等你唔跌，唔係拐杖嚟嘅嗰支，係要推嘅。咁咧，我有個同事係專門教呢樣嘢，個教練嚟嘅 qualify 嘅教練咧，就係呢一樣嘢嘅人研發，就係一啲物理治療師研發，係幫到啲有最初係幫到啲有 Parkinson 即係帕金遜症嘅人咧，去 coordinate，因為帕金遜症其中一個嘅最特別嘅 feature， 即係個狀況你見到咧就係碎步啊，即係佢哋通常係好碎步咁樣。咁咧喺嗰個咧喺早期啲嘅帕金遜症咧，可以幫到佢哋嘅就係啲肌力嘅發展同埋個腦嘅 coordination 係啦。咁然後咧而家你慢慢呢個亦都 adopt 埋落去咧，就幫到佢哋嘅肌力嘅增強維持咧。咁你有肌力先至可以行得到咯，係啦。咁點解我哋引入呢一樣嘢？然後而家喺今年咧，係我哋基本上而家成為我哋嘅 signature program。但係我哋推廣話俾人聽嘅，我哋唔係淨係我哋搞咩啊？我嚟緊會搞北歐健樂行啊！唔係啊，我哋係搞健康居家安老，想幫啲老友記行到，所以我哋搞北歐健樂行。咁我希望呢個就係成為我哋嘅 difference。我哋嘅機構做長者服務係乜嘢啊？係希望健康居家安老，因為90%，我諗唔係99都起碼90噶啦嘅老人家都唔想喺醫院或者喺老人院度終老，就係咁簡單啦。即係我唔想係咁，我都唔係簡單講，坐得喺度都唔想啦。如果咪唔搞嗰啲咩健康飲食啊，我都唔想咯。咁所以我哋希望做到呢樣嘢，就會用一啲方法去達成呢個目標。北歐健樂行只係我哋一個嘅方法，然後個最終嘅目的係健康居家安老。係啦，即係正如我哋呢個贏在終點線，我哋希望喺中間介入去幫啲細路仔，就唔係等佢長大咗咯，有 SEN 咯，哇嗰陣時你先搞就好難啦。所以而家我哋有好多嗰啲服務就去幫佢哋，就係我哋希望用個目標嚟帶翻住我哋嘅服務，就唔係只係提供啲服務，然後好 piecemeal 咁樣，好一件一件做咁樣。係啦，咁我唔知呢個係咪 make 同其他人嘅 different 啦，但係起碼我可以講到俾你聽，呢個就係個 different，即係我希望呢個就係個 different 講到咯，咁樣唔知答得你係咪啊？係啦，即係咁起碼你知道，哦，原來你哋嘅長者服務係想咁嘅咁咯，就唔係齋係嚟咗啦，去咗中心啦，或者做咗啲咩啦，你要乜嘢啊？俾咗啲嘢你啦，咁咯。好，嗱，你請坐一陣先。好，咁我就係啦，講埋我要講嘅嘢。你係要掃啊，係咁掃啊，係咁掃啊，係咁掃啊。係啦，咁咧，因為咧，我哋啱啱去完馬來西亞，其實阿 Jonathan 呢個演講咧，我就同阿 Joyce 講，我好想加張 slide，應該有佢嘅朋友都聽到。咁因為我哋今次去咗一個6000日嘅大會，咁當中其中一個分享嘉賓叫陳碧珊。咁如果大家中意，其實一上網咧打陳碧珊，我哋就會揾到馬來西亞嘅。咁佢係呢個係咪好靚女啊？當年佢10幾歲嘅時候，係啦。咁啦，16歲嘅時候，咁佢就坐喺架車度，咁咧，咁但係因為一個交通意外嘅發生，令到佢咧係手腳，即係一邊身嘅手腳咧係完全即係已經係即係隻腳就斷咗啦，咁手亦都係廢咗㗎啦。咁但係咧，即係你諗下，即係佢而家我諗佢大概50歲度啦，即係當時嘅馬來西亞，佢仲要係喺啲鄉僻壤喎，即係其實基本上係冇自理能力，佢諗過自殺，不過佢因為佢媽媽好傷心，佢唔想媽媽再傷心，所以佢就決定自殺啦。但係前路茫茫，咁當時咧，即係有人同佢講安利呢個事業，咁佢係完全覺得下我點會做到？不過咧，佢就諗啊，如果
係即係安利呢樣嘢，佢仲可以做啲乜咧？咁當然啦，喺佢嘅即係介紹人循循善誘之下，咁佢決定咧就去嘗試。咁結果就中間嗰啲大家即係嗰啲譬如有人知黃頭寶話佢單手咁樣做晒，哇！成個咧九純一湯呢啲係咪好犀利啊？咁中間嗰啲唔講啦，但係到最後即係佢用咗幾年時間，咁佢安利叫一個翡翠，大家可能未必知啦。不過總之係非常之咧可以養得活自己，甚至係佢嘅屋企人。但我覺得最感動係佢嗰日上堂，佢話佢係忘記了自己係殘疾人士，即係佢係咧呢幾廿年嚟，佢都如一個正常人般嘅生活，咁結埋婚生埋小朋友，即係我覺得好感動嘅。即係所以咧。我覺得世間上啦，即係我哋呢啲即身體健全啊，又或者叫做好似 Jonathan 頭先話齋，我哋都好即係慶幸啦。應該大家未試過話要用啲乜嘢嗰啲叫免費嘅牙科服務，即係我哋都係有能力嘅。即係咧，真係咧，即係社會上有，無論你話透過 NGO 啦，透過社企啦，透過譬如 Amway 事業，透過唔同嘅嘢，可以咧我哋去有一分熱發一分光，去幫助多啲咧，即係其他嘅人咯。呢個都係。我覺得我哋去，與其俾條魚佢，不如咧係教佢點釣魚。係啦，呢啲咧就即將會送俾 Jonathan 嘅禮物啦，所以介紹咗先。咁咧原來 Jonathan 都係啦，都認識過安利嘅產品喎，咁樣。不過可能我飲多 excess 啊。好，我哋嘅全世界第一隻無糖無鈉嘅能量飲品，不過咧搖翻佢咧就冇今晚飲，因為有咖啡因。聽日係啦，佢可以提神，同埋佢入邊咧，佢係即係有埋 B 集啦，有埋人參啊，唔同嘅草本咁咧，會幫到手，甚至係消脂嘅。係啦，你見到 burn 咁樣。咁啦，跟住呢個係我哋全世界銷量冠軍嘅營養代餐，咁一包已經有17克嘅蛋白質。咁係植物性蛋白質，咁有2隻半雞蛋嘅蛋白質㗎啦，咁亦都有唔同嘅維他命礦物質放喺入邊嘅。咖啡味我嘅至愛，咁跟住咧頭先帶 Jonathan 行咗一轉啦，我哋嘅安利體驗館都見到好多有機中草本喎，咁其中呢個咧就係好好味嘅，呢個叫做保心，即係保護心血管。咁佢入邊咧有傳統3花3曬嘅陳皮真陳皮啊，之前都有啲報道話，哇有啲假陳皮，跟住當歸一係人都知多牛黃嘅，我哋呢個係零牛黃，仲要嚟自當歸、支香、甘肅、蜜丸加埋沙棘，咁佢就可以咩咧？令到我哋嘅血管嘅內皮炎症因子大大下降，而令到我哋嘅低密度脂蛋白膽固醇降低，係啦，好大分別嘅。因為咧，我哋平時食西藥咧，好似營養師上心幫唔緊要，我講埋先。平時我哋食膽固醇係更加撳住佢㗎嘛，會令到咧我哋身體生產咗一種叫 Q10嘅副酵素，減少對心臟唔好。但我哋呢個係透過減少個血管發炎，而令到身體使生產咁多咧 LDL 係啦，即係俗稱嘅壞膽固醇，其實佢唔壞嘅，幫我哋修補身體。不過太多會沉積喺血管就塞血管啦。咁隔離呢啲咧，純粹就係大家如果想知，我需唔需要食咧？好簡單嘅啫，都喺屋企攞塊鏡咁咧，就咧將個脷頂上落，睇下你下低嗰2條咧舌下嘅脈絡。如果咧好靚嘅，咁就好 OK 啦。如果你話有啲瘀喎，即係唔係好通咧，就可以去試下啦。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核兒，頭先我哋都見到嘅。簡單啲嚟講就係平衡胰島素，令到我哋糖運用得好啲咁樣。咁應該係啦。好，咁呢個時間咧，我就送咗俾阿 Jonathan 先。係啊，係啊，我再睇你出埋嚟啦。好，咁跟住少少活動預告啊！咁如果咧，大家嚟緊係咪馬年啊？咁咧，大家唔知有冇寫揮春嘅習慣？可能都有㗎。我哋自己中大中大畢業都有搞，不過篆書揮春大家就未必寫過啦。咁我哋呢個係好特別，係寫篆書嘅揮春。咁邀請各位咧，都係我中大新亞嘅校友。咁佢叫做大象老師，咁佢係一個藝術哲學嘅博士，咁佢師承2位名師嘅，就係傅世亨導師同埋禤兆燦導師。咁咧，禤兆燦導師大家應該都早前啱啱過咗身，咁佢係蔡瀾嘅師弟，咁亦都係咩咧？即係喺而家喺台灣國務院當年佢哋嗰個總統嗰個玉璽都係咧佢負責
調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咧我哋之前都有其實前年請過大象老師嚟教嘅。咁最犀利係咩咧？我同阿 Joyce 呢啲寫書法嘅白痴真係可以咁多，我哋冇謙虛，係真係寫得好差。佢都可以透過佢嘅深入淺出嘅講解，令到其實書法最緊要係掌握落筆同埋收筆。只要你掌握到咧，你就會寫到啦。咁佢成功令我哋自己寫咗嘅揮春係會自己貼喺度，覺得咧都幾靚嘅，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好歡迎大家咧嚟體驗一下。咁到時可以帶走8張嘅揮春嘅，咁係呢個2月7號，咁費用198蚊，咁2人同行咧就318蚊嘅。嗱，跟住就係蘿蔔糕啦，咁就咧由我哋好識整嘢食嘅 Ovi 咁拍檔就係阿 Joyce，咁就手做蘿蔔糕食呢個 crossover 臘味糯米飯，咁咧自己整一定係最好味，同埋咧啲料最靚噶嘛，咁就咧哇，好似情人節嗰日節目好豐富喎，係啦，頭先晏晝有讀書會啦，朝早就嚟整嘢食咁樣，咁夜晚大家就可以帶埋咧同你嘅摯愛去慶祝啦。咁啦，咁呢個頭先講咗啦。咁我哋嘅營養讀書會啦，咁我哋上個星期因為去咗馬來西亞暫別咗1週，咁嚟緊後日又會再有，咁而家講緊維他命 B 嘅。咁呢本書如果唔認識嘅朋友咧，中國居民膳食營養素參考攝入藥，簡稱 DRIS，係全中國最權威嘅膳食營養素指南，係由中國營養學會牽頭。跟住咧就北京協和醫院啦，等等嘅醫院，加埋北京大學、復旦大學等等嘅專家組，用咗3年匯編嘅。咁安理紐崔萊就係唯一一個商業機構去提供資料咁樣。咁成600幾頁百科全書。咁我同阿 Joyce 基咧，好啦，帶住大家一齊咧讀咗而家超過300幾頁，讀咗超過一半啦。咁咧。我覺得好好嘅，我覺得我同阿 Joyce 自己都好似讀咗一個碩士課程咁樣嘅，因為透過睇呢本書。咁大家如果好奇又好，或者維他命 B 有咩功效嘅咧，都可以星期一係 Zoom 入嚟就得嘅啦。咁另外咧就我哋而家每半年都會去一次澳門，跟隨我哋嘅營養恩師張培光教授去學營養。咁嚟緊呢個課題咧係肝腸腎嘅淨化同修復，咁歡迎大家咧都可以同我哋一齊過去，又係聽下營養棟篤笑嘅。咁最後啦，如果實體嚟嘅朋友，大家咧未做過 InBody 770嘅，即係市面都有好多 InBody 機，不過770係最高級別，咁全香港嘅公立醫院、私家醫院加埋全香港嘅大學都有呢個級數嘅機，咁佢哋會一次過睇到自己嘅肌肉啊、脂肪啊、內臟脂肪嘅比例，咁佢最值錢嘅點解啲醫院同大學要買咧？就係睇呢個細胞外形比率啦。因為會睇到你身體嘅有冇發炎、有冇水腫，咁咧喺安利好好嘅，即係佢會開放俾大家咧可以去做，咁可以預咗咧大家去做就得啦。咁咧最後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嘅有400條片，咁歡迎大家咧點讚同埋去訂閱嘅。咁今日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再次多謝大家線上嘅朋友觀看，咁如果對頭先嘅活動有啲乜嘢想了解多啲或者報名就問翻我哋就得噶啦，唔該晒，拜拜，拜拜，笑啦〜